去，咁我哋上啦。行前面嘅橋，雖然狀況一目了然，但我都係要講，通往橋嘅路被塞住咗啦，你搬起佢咪得咯。喺正義社鍛煉過嘅，我可以跳過去，即係你可以跳過對面海，但你搬唔起嗰幾嚿嘢啊。但係都係諗下點樣先至可以過去啦。咁風鈴，你有咩妙計啊？牙叻，你搬啦，不如有冇啊？我以為佢會掉主角過去。原來係咁，你係想將塔嘅外牆推倒，將佢當成橋咁樣嚟過？正常人都會覺得吓，面對咁巨大嘅物體，淨係靠個拳頭可能會有啲難。咁你叫你個 Pokemon 咯，列陣兵，超級進化啦！咁點解你唔叫你嘅列陣兵幫手搬你面前嗰幾個要搞啲咁麻煩嘅嘢呢？精拳 Pokemon 同訓練家一心同體版。Well。即係我唔明點解唔可以呢度前面係一條藤蔓，但係行過去都好易。呢度其實捐都捐得過去啦，呢嚿嘢空心噶嘛，大佬。即係點解要咁大費周章，拱冧晒呢度嘅嘢，變成一條橋行去對面，而唔係喺呢度捐過呢塊板？我覺得呢度唔使搬開添啊！其實我只要捐過呢塊交叉嘅，揾隻腳攬過去，我已經可以去到條藤蔓嗰度。然之後我咪踩住條藤蔓，然之後我咪可以過到嗰條，即係而家12點鐘望住呢條橋，係兜個圈大咗少少啫。哦，呢度都塞住咗啲，但都係少少啫嘛。呢度都係勁少嘢咯。空氣場嘅嘢少多管閒事，係知道。我準備去下一區啦。風鈴，俾失控超級進化嘅 Pokemon 平靜落嚟啦。咁我哋就繼續搭鷹架，等你可以繼續前進。你哋全部都同我鼓起槓勁。好，喺你哋戰鬥嘅時候，睇下鷹架已經起好啦。哇！你唔好起好閒啲啊！我覺得一啲都明明就係有條路向前行咪得咯。呢個鷹架會唔會搭得複雜咗啲啊？就係咁，龍頭地鼠佢哋都幹勁十足，結果就搭咗有史以嚟最勁嘅遊戲場。我唔要玩呢個遊戲啊！黐線！但我相信以你嘅實力，一定可以過關嘅。喂！屌，呢個唔撚係重點啊！就算城市被破壞，我哋都會修復，但係生命就冇辦法挽回，所以跟住落嚟就拜託你啦。唉，咁鬼蘇伯伯都真係有啲難搞。好，即係，明明我要去嘅喺隔籬，但係我要行呢度，我冇 get 錯啊！睇嚟就係爆雞，我可能爆計多啲咯。要行呢咁濕鳩遊樂場，佢唔撚係有個牌啊！屌你老母，唔係咁撚癲啊！係啊，遠在啲邊，近在眼前，黐撚線。明明我要去嘅。即係呢度，其實你有班咩龍頭地鼠乜撚嘢？我屌，我撲你個臭街！我呢度攬過去我就行到啦。你見唔見啊？呢個又係一個通窿嘅，我只要俾啲力攬過去，我就已經去到嗰邊啦。我而家要行咁撚大個鷹架 ，fuck， 唔算好難，加油！唉。真係服撚咗，
中間有精靈球執，唔執啦，我驚我自己柒咗，跌落去就係重新嚟過，平衡感先至係關鍵，你都知咧，喺度咁樣樣，見到都 O 嘅嘴，你搭條橋俾我算啦，阿伯咩咯？佢要努力向上，咁你上咁高做乜鬼？呢個南瓜鼓起勇氣跳過去，跳過去邊度啊？爺爺，你條腰還好嗎？哼，為咗孫女同埋呢座城市，我會忍耐嘅。城市要被炸了，我哋嚟爬下鷹架啦！屌真係戇鳩！嘿，你哋聽好，一定要趕上宮崎。哇，佢條腰唔單止唔好啊，仲突然間好好。你睇下佢即刻挺直晒條腰，我好驚你咁樣挺一挺你條腰頂唔順咧。唉，都唔知搭個鷹架咁咩做乜鳩？快啲，我開始攰啦。梗係啦，大佬，佢要我哋咁樣行咁濕鳩鷹架唔攰就奇啦。